各位網友大家好，而家呢個時候呢，就係2月7號嘅凌晨12點47分，真係好似係整定咁啊！每一次其實到夜晚呢，我反而呢就比較精神啲，咁跟住呢就睇下股票嘅時候呢，有時會係夜晚黑講翻幾句，咁今次都唔例外。而家溫哥華時間嚟嘅正話，而家紐約時間2月7號晚上3點幾啦。咁我正話咧就做咗一個試驗，就係問下 AI ChatGPT 下個禮拜股市點啊？咁跟住問下佢，喂，你講多無謂，整3隻股票我下個禮拜會升嘅，話俾我聽。咁佢俾3隻，邊3隻啦？呢個 ChatGPT 講嘅啊，唔係我講嘅。不過我睇完之後咧，我就逐隻話翻俾你聽，我嘅諗法同呢個 AI 嘅諗法係咪一樣咧？咁樣樣。咁我哋不如今日就而家即刻揭盅啊！咁但係喺講呢件事之前呢，就都同大家講下啲我嘅投資花絮。咁因為上一年即係25年嘅時候呢，咁前半段我賺咗，咁你知道呢，我係一個好忍手嘅人，賺完咁我冇入市。但係大家都明白，當我入市我就會分享，然後特別係同啲會員群組啦，同埋係付費嘅會員咧分享。但我又冇入市，咁所以咧就冇分享嚇，希望大家諒解啊！我係一個非常之係即係小心去投資嘅人。嗱，你畢竟1970年開始買賣股票，咁點會因為啲高高低低而引我入市咧咁樣？而且正所謂你無欲無求嘅時候咧，變咗諗嘢可能會係比較上冷靜好多。OK，咁但係我幾時會再入市咧？其實我上個月想再入市嘅，咁但係咧就因為上帝可能嘅安排，就搞到而家又拖住咗。咁呢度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本來喺上個月咧就調動咗大概100萬到嘅加幣，咁就諗住咧就係入市。咁我好少大額入去嘅，咁但係因為生意做得唔錯，而且都係公司嘅錢啦。咁諗住不如用公司嘅錢入翻呢啲比較上穩陣嘅股票，咁然後賺翻少少啦，多過定存利息2%，多過 GIC 嘅2.5%已經好好噶啦，係咪？咁但係咧我係用道明銀行，咁但係咧好可惜，咁個關係咧大家就唔係咁好啦。點解咧？服務真係搞唔掂。OK。咁你知道我好少係會講負面嘅嘢，所以咧我喺呢個上個月咧就全部個人嘅投資同埋個人嘅戶口全部咧係撤離呢個道明銀行，包括我嘅所有投資戶口。你話邊人敢做生意嘅？我嗰間銀行，人哋啱啱想大額投資平時咧我哋仲幫佢做埋免費廣告，話俾人聽我喺道明銀行入市，教人哋點樣佢用我去 app 買賣股票咁嘅客仔，佢都要咧唔好好招呼仲要搞到咧我要搬去第二間銀行。咁好啦，我係一個做生意嘅人，當我覺得對方係令我睇唔上眼，等於買股票一樣，我會即刻斬倉同埋即刻離開，唔會有半點嘅懷疑躊躇。投資股票嘅人就係咁噶啦嘛。咁所以咧就大家要理解啦，我係會離開道明銀行或者佢 TD Waterhouse， 係唔會再用呢間銀行嘅服務。然後點另外揾個第二間咯，睇下邊間服務更好咯。OK， 嗱由2017年開始咧，我就開始用佢嘅銀行服務投資，咁但係咧比較失望，真係好失望。所以變咗嚟講咧，唔好講人壞話啦，係咪？但係自己離開唔幫襯佢咪算數咯。咁問題嚟啦，咁好啦，我要去邊間銀行再投資咧？咁要慢慢再斟酌同埋慢慢做下研究 research， 係咪？咁最近咧我就去咗 RBC 嘅皇家銀行，咁初步嚟講個人嘅帳戶嗰度都唔錯，咁但係投資戶口嗰度咧暫時我未研究到，即係我唔知道。咁希望佢嗰邊嘅服務咧都可以拍得住啦，或者跟得上啦咁樣樣。嗱，首先呢度講咧就係投資買賣最緊要咧就係要快
得心應手，唔可以慢啊嘛，係咪先？咁好啦，咁喺呢個轉換銀行嘅過程當中咧，就等於即係上帝話：唔好喐手住咁樣樣，咁啊啱啱好咧，睇下個市況都係麻麻地啫，係咪先？都係打橫行咁變咗我都冇乜錯失咩機會啊。OK，所以上帝咧都係幾睇住我嘅。最主要我冇一個貪念喺度，我只不過希望賺翻個正常嘅回報，而又唔好話大佬你啲錢擺喺個 checking account 冇利息噶嘛，擺個 saving account 嗰1% 係點算咧？係咪先？所以咧變咗嚟講咧，必須要揾翻一啲投資。咁另外一方面咧，我都考慮過基金啦。咁基金嘅意思即係話咧，就如果自己有得選擇比較穩陣啲嘅，自己都可以揀嘅話咧，我都會將可能個比例上面啦，可能係一半咁啊擺落基金，或者60%到70%啦入基金，咁又由銀行嘅基金去操作，咁自己唔使傷腦筋。另外2%到3%咧，先由自己咧做一個自由嘅買賣。咁但係咧就係計劃就係咁啦，但係睇下未來嘅走向係點。咁但係我都係秉承呢個宗旨咧，就係我如果一旦入市咧，都會同大家分享。咁會員費一樣咧，全部都係我都捐俾溫哥華基督教小學咁做買賣圖書之用。咁但係有時候我都會諗，我自己買賣上落都唔止嗰幾千蚊啦。咁不如自己走去捐咗佢咪算咯，使乜去動員啲會員咧？其實呢個咧就等於我哋有信仰嘅人一樣，我自己信咁咪得咯。我使乜去傳揚呢個宗教嘅信仰，要多啲人去信咧，就係咁解咯。自己信覺得好似未夠喎，而且我哋信仰上面主耶穌基督都叫我哋係要將主耶穌基督嘅話語咧，即係愛世人，神愛世人，係傳揚開去。咁變咗嚟講，其實傳揚咧好麻煩嘅，好嘥時間嘅。你諗下，得個10零個會員俾會費，跟住你又做到趴喺度，又冇人俾1蚊你啫。雖然每日但係你又捐晒圖書館，又唔係自己要，但係自己又鬼咁多責任咁，想變咗嚟講，為乜咧咁？其實呢個等於傳道一樣。咁你只不過希望就係話，星星之火可以燎原啦。咁自己種心，希望咧就帶引更加多嘅人咧，然後真係就賺到少少錢嘅時候，咁可以咧就係有一種捐獻嘅心態。另外一方面就係因為喺市場上面咧蝕錢嘅人咧實在太多，AI 都錯嘅，你死唔死啊？AI 就好勁噶嘛，本來咁你有乜辦法散戶唔輸咧，或者投資基金經理唔輸咧？所以變咗嚟講，公開咁發表下都係可以幫到好多嘅人嘅，係咪？有時我都睇下陶傑咁，佢話整條橋bridge 嘅 troubled water，咁等啲人咧可以唔使咁冇心機。咁我哋咧就唔係整條橋去 bridge 乜嘢，我只不過就係希望咧就將自己嘅一啲投資嘅心得。瑞輝投資日記不嬲都係得一個目的，就希望大家唔好蝕錢唔好蝕錢，賺錢嘛來日方長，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就最緊要唔好蝕錢。咁呢就睇瑞輝投資日記嘅好處唔係教大家賺錢先，係先教大家唔好蝕錢先。咁當然啦，我入市，咁大家如果要 follow 跟進嘅話，咁我賺，大家咪賺咯。咁2017年到而家有目共睹基本上 Eric 咧就係小李飛刀，無寶不落例不虛發。OK， 好啦，而家講下 AI 啦，同埋我嘅預計。我啱啱先至用手機問你咋 AI 今日我喺公司度做一啲簡單嘅 poster billboard 嘅 design 我都用 AI 快咁簡單。但係佢係咪做到100分咧？死咕咕嘅嘢咧係可以嘅，可以做到90幾100分嘅。但係你好靈活嘅嘢咧，譬如話你話下個禮拜邊3隻股票一定會升或者會賺錢 ，AI 答你 ，AI 識答你賺到錢嘅，咁大家都唔使做啦，AI 咁普遍係咪先？就係原來我發覺佢都係唔好得嘅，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啲。AI 講3隻股票，第一隻就係 GM， 第二隻咧就係呢個 AMD， 第三隻咧就係 NVIDIA。咁咧我3隻澄清自己我現時手上冇貨，我變咗嚟講咧係中立嘅 ，OK。
即係唔會話偏向任何一隻。先講下 GM 先 ，AI 話可以買得過，下個禮拜會升。我哋望一望啊 ，GM 就喺我哋面前而家 ，OK。咁呢個 GM 咧就係84.4，咁咧最近啱升到1.13。睇個圖嚟講咧，我又覺得 AI 唔識睇圖，AI 淨係可以睇 fundamental analysis。所以如果你跟 AI 買咧，就好大鑊，好大劑，就等於跟一個股票經紀，佢有好多年經驗嘅股票經紀買啫，但係佢哋唔識得分析，咁啊變咗就好大鑊。GM 嘅分析喺我面前，我話你聽，佢就點咧？入咗徘徊三角形區，然後跟住咧佢就唔上唔落，喺呢個長方形嘅中間唔上唔落。咁即是話咧，下個禮拜嘅話咧，佢可以升又亦都可以跌。佢下邊嘅低位咧，基本上咧就喺呢個位度啦，即係80蚊低啲，高位就喺呢度80於88之間嘅呢個中間價格徘徊。上面有4蚊，下邊有4蚊，你死唔死啊？咁你買佢下個禮拜咪等於買大細咯。我覺得 AI 嘅分析話要買佢咧，只不過因為前3日咧連續跌咗3日，咁又係覺得哎呀抵買喎，大佬你唔好唔記得啦，1、2、3、4、5、6個幾禮拜前咧佢仲低啲嘅，再之前仲低啲，明唔明啊？唉，而家仲係一個咩？一個圓帽粒寶格，粒帽啱啱凹咗少少嘅啫，分分鐘下個禮拜即係就挫咗落去80蚊嗰度都，即係如果俾我嘅個人觀察啊，呢隻股票咧佢下星期咧。即係凹落去80蚊嘅機會咧，係會大過上升嘅機會嘅。AI 叫你買 ChatGPT 叫你買，我第一次問 ChatGPT，因為我不嬲都唔信電腦可以做呢個分析。但係我用所有公司員工每日都用 ChatGPT 打文件啊、翻譯啊、做 report 啊、做一啲 photo 啊 design。但係股票千祈唔好話真金白銀嘅嘢 ，ChatGPT 教到你。計劃啲咩話？豬乸都會上樹啊！第二隻咧，我睇下啊，就係喺下邊叫咩咧？AMD 同埋 Nvidia 睇下點啦喎，望一望先。撳咗佢先啊，好啦，睇簡單圖就得噶啦，都唔使睇得6個月。OK 嗱，AMD 咁AI 話佢會升，咁我諗 AI 先講 AI 點解話佢會升先啦。即係我覺得 AI 嘅意思咧，要遮住我面啊，攞呢個圖算啦，唔緊要啦。OK，咁我高啲咋？AI 話佢升，可能因為佢上呢個禮拜咧就係跌得太勁啦，嘣嘣嘣咁扯咗落去。但係咧跟住咧 AI 梗係諗住，咦有機會喎喺呢度會反彈啦，跌咗咁多，大佬由260幾蚊高位跌咗。連續5日跌到去咁低係咪先？有機會反彈，但係 AI 漏咗一樣嘢，佢唔識分析㗎嘛，跌穿咗頸線啦，明唔明白啊 ？OK，咁跌穿頸線低處未算低，分分鐘仲有得跌。當然佢可能有1-2日扯翻上去225，英文叫 so what， 或者扯翻220 so what， 跟住可能仲會再跌低啲，咁啊唔好搏啦 AMD。跌穿頸線 ，OK，咁變咗咧，但係大家睇啲勢啊，連續4日跌，記唔記得上個禮拜本來好耐冇做呢個 YouTube， 好耐冇答問題，但係上個禮拜5咧有個會友咧就問我，咁所以咧嗰晚黑咧我都去搞，其實錄唔係難啊，錄完之後咧仲要上傳啊，成日搞到變咗2點先瞓 ，OK。60幾歲人㗎啦，一把年紀唔同10年前啊嘛，係咪先？所以咧，大家要諒解。但係我上個禮拜嗰輯幾分鐘嘅啫，大家望一望。如果你上個禮拜有聽我嘅分析，你呢個禮拜慳好多錢啊，啱唔啱先啊？OK，所以瑞飛投資日記只係講未來、明日 ，OK， 同埋要你保本。經濟新聞就係講已經發生咗嘅嘢，瑞飛投資日記就話俾你聽，明日下個禮拜會發生嘅嘢，唔好聽嘅嘢買 AMD 啊 ，OK， 好大鑊㗎 ，OK。下一個 Nvidia 我喺舊年初嘅時候一路都炒佢啦，咁大家都有知道佢進帳啦，咁但係你唔係一花無百日紅，唔好成日買，唔好成日一頭中咗落去，我都走咗啦，賣完就走咗，走咗你就唔好理佢啦，係咪？所以後尾咪睇到 Nvidia， 當 Eric 唔捧佢場嘅時候，咁 Nvidia 點咧？咁 Nvidia 咪
都獲利回吐咯，咁咪跟住然後咪跌咗一大輪咁樣樣，你睇高位跌落嚟係咪先？呢個就係喺即係有得睇㗎。舊年我唔買之後，佢打橫行升少少，曾經都有高位嘅11月，跟住嘣嘣一路跌落嚟，係咪先？嗱，佢花無百日紅啊！第三隻 AI 話下個禮拜會升嘅就係 NVIDIA 輝達。咁我哋睇下輝達咁啊如何咧？下個禮拜咁樣樣啊，望一望先咁樣樣 ，OK？ 睇下一年圖啊 ，OK？ 嗱，一年圖比較清晰啲啦。輝達現時亦都係喺個長方形嘅方格裏邊，長方形咧就喺我 cursor 咁樣樣咯，長方形明唔明啊？我剔除咗最頂嗰啲 ，OK？ 就係呢個長方形，佢亦都係長方形嘅中間位，基本上同正話嘅股票一樣。所以其實兩隻都係 chip design 嘅股，變咗嚟講咧，即係 AMD 同埋呢個輝達啦，佢變咗嚟講佢哋嘅走勢差唔多 ，OK？ 嗱。佢哋都係喺個長方形，而亦都係喺個暫時喺短期咧一個徘徊三角形。換句嚟講咧，上有一段距離，下一段距離，中間隨時可以上上落落。今日反彈咗啲啦，係咪？你唔排除佢嗰一兩日獲利回吐，反而高高低低咁樣樣。咁呢個就係下個禮拜嘅走勢，所以我下個禮拜我係絕對唔會贊成係 NVIDIA、AMD 同埋 GM 即係通用呢三隻係攞嚟揸嘅。OK？有冇其他大佬啊？分析咗幾隻先啦，分析下大市先啦。OK 好啦，咁睇下大市走向咯喎。OK， 不過考 AI 嘅時候就發現 AI 喺啲股票上面真係唔掂。不過如果 AI 掂嘅咁啊，豬下都會上樹啦。咁同埋大家唔使撈啦，即刻可以，即係大家唔使做嘢，即刻走去用個 AI 炒股票就得啦，係咪咁講？根本唔使 Eric 啦，係嘛 ？OK。仲有Eric 都唔使咁辛苦做生意啦，係咪先？日做嘢做一個禮拜做6日7日，咁仲要湊仔係嘛？咁啊家庭照顧小朋友，又要訓練啲員工。啱啱舊年11月就搬咗一個比較大啲嘅寫字樓，大概大4倍嘅地方，請咗多少少新人都要培訓㗎，係咪先？咁變咗嚟講咧，就係生意嘅好處就穩陣啊嘛，可靠係咪啊？買股票點都有風險。嗱 S&P 500喺呢度6932睇到嘛 ？S&P 500我上次都講過，佢 increasing 係 decreasing rate， 其實佢就係一路上升緊，踩緊波，踩緊壁，仲要凹緊落嚟向下跌緊。呢個上個禮拜話你聽，上個禮拜係5日前咯喎，5日前都仲未有呢幾條下跌線。OK， 嗰陣時仲睇住有機會上，所以個會友就問：究竟仲會唔會再上咁嘅意思啫？我就話冇㗎啦，再會跌㗎啦。咁大概幾時咧？我仲講咗記得，我話大概4月度啦，去到4月度嘅時候咧比較可靠穩陣啲。咁因為暑假都會一般比較升嘅。咁如果你穩陣嘅長揸啲嗰啲啊，咁而家休息下，到4月度，然後先再入貨都未遲。咁幾時入貨啊？咁我都會入噶嘛，我啲穩陣派嚟噶嘛，你跟住我入咪得咯。我都未入，咁你入咩咧？係咪睇下咪算咯？如果你中意玩下嘅，咪用1000幾百蚊試下，或者1萬幾千蚊試下咪算啦。大額投資暫時唔好制住啊。咁仲有嗱，本來佢已經係有一個下跌勢，即係下跌勢，好似獨孤九劍咁啊，一個下跌勢或者下破勢或者破勢咁樣樣，破得好緊要啦。咁嘅時候你就話未來會唔會升？邊有咁快啫？好啦，我哋話佢跌係會跌幾多，或者調整會調整幾多啊？大市一定要睇整體經濟。美國係失業率只係得4點幾個 percent， 呢個通貨膨脹率2點幾個 percent。總括嚟講，美國嘅經濟咧非常之強勁，所以有好多老華僑啦，或者好多人咧係一面倒咁好盲目咁就話美國唔掂㗎，美國唔掂。嗱，呢個你同你自己荷包作對。美國好掂，經濟好掂，點解？川普總統咧所揀嘅內閣成員大部分都係識金融嘅，所以咧佢哋係管理呢個美國嘅時候咧，佢識得邊度要去封咗啲蝕本門啊，包括啲錢嗰啲咧，咩加州啊、明尼蘇達州啊，咁你明唔明啊？另外一方面咧
就係控制油價。你睇到啊，佢一方面咧虛晃一招話俾你聽，我係要係鼓勵呢個汽油車生產，打壓電車，呢個係幫助美國經濟。但係你間接就會覺得佢會唔會係讓油價升而等佢哋可以生產頁岩油咧？頁岩油因為要個成本高啲，睇落就唔會啊。點解？因為如果咁樣樣咧，犧牲呢個油價上升而等即係自己可以開發油嘅話咧，倒不如咧Donald Trump 係做總統咧，係做生意嘅人。咁你喺中東平，喺其他地方平，我做咩自己要生產咧？係咪？只要我搞掂中東，佢全部幫我生產平價油，我搞掂埋委內瑞拉，我大把平價油用，我使乜自己去發展頁岩油啫？所以油價一路俾佢撳低，撳得好低。因為油價唔可以高，因為川普總統嘅目的就係要將通貨膨脹率降低，將 interest rate 降低，等每個人都可以居者有其屋，自己可以供得起樓。如果唔係，你知道喺美國人民咧，佢如果一旦冇工做，或者個利率過高，佢供唔起樓，佢真係要瞓街嘅。大部分人都唔會儲蓄噶嘛，因為生活安定，做咩要儲蓄咧？係咪？但係我哋中國人又唔同，所以要理解咧，喺美國呢個班子上面咧，佢經濟係冇得衰，冇得衰。long term 係咁，就算你話呢個聯邦儲備局會降息，喺嗰度只不過都係想刺激經濟啫，但係股票亦都唔會話永遠上升喎。你記住啊，唔會話永遠上升，佢一定要回調噶嘛。佢唔跌咗落嚟，點樣升翻上去咧？但係長升亦都唔健康，所以一定要調整。而家係一個調整啫，唔係大冧市啊！大家唔好諗，唔好驚。咁調整幾多嘅話咧，就視乎佢嗰個經濟嘅健康程度。我覺得美國嘅經濟好健康。就算而家呢啲事，就算俾佢調整，咁咪濕碎咯。即係舊年賺幾廿 percent，你今年俾你調翻10%，好唔好啊？係有限度嘅調整，記住。所以如果你話我長線揸嘅，我咩買我唔喐嘅，其實都冇乜所謂。但係你係短炒嗰啲，咪暫時避一避開咯。好似呢個大市咁樣樣，嗱呢個而家呢個 S&P 500，佢而家調整嘅話，你話佢會唔會跌落去，跌翻落去接近6500呢個位咧 ？OK， 初步。我睇唔到，所以亦都我唔會咁估。變咗嚟講咧，瑞菲投資嘅機會話俾你聽，就算大市回嘅話，佢最多都係靠近6000，可能6600啊呢啲位已經好好噶啦。然後再打橫行，佢打橫行消化都係一種調整。記住啊，就算佢喺6700呢個位打橫行，一路唔喐消化咯，都係一種調整。咁調整1-2個月，就可以再蓄勢待發。嗱，總括一句就係唔好期望佢大跌，唔會，佢只係會跌少少，然後再打橫行。你會覺得好悶嘅，但係到佢差唔多消化完嘅時候咧，跟住佢又可以再上。咁嗰個時候就係我入市嘅時候啦。OK， 好啦，今日瑞菲投資日記就講到呢度，咁可能係20分鐘到啦。咁我希望咧，知識量度都每一個禮拜同大家分享一次。咁同埋我發覺咧，唔講一輪講下咧都好嘅，即係等自己練下自己嘅口才啊嘛。如果太耐唔講嘢，自己都會好似卡啦卡啦咁上螺絲咁。咁祝大家喺呢個2026年事事順利，同埋咧我都會係爭取同大家見面嘅時間。記住，我一係唔講，我講嘅基本上係一定準確的。有冇人咁話你聽？我諗都冇噶啦。由2009年我開始分析股票，喺呢個百度啊，喺中國瑞菲投資日記，到2017年又重開台，到而家基本上冇乜輸過。OK， 希望大家呢個繼續關注下咯。需唔需要有咩流量？冇咪需要，又唔係為咗點擊率賺錢。啱睇嘅咁記住咯。如果賺到錢嘅，記得捐翻俾教會啊、學校啊少少啦，幾個 percent 都好啊。咁你有咁嘅心咧，你自然會賺得更多。OK。